大嬸，你對鞋都咁爛啦，你仲着？牙內我未邊個刻薄你啊吓？大嬸，你講是講，你唔好喊啦！你喊我又唔忍得，我呢個丈夫真係唔係人嚟噶啦！佢姓甚名誰啊吓？係咯。劉志遠，或者同名同姓都唔定呢？唔係嘅，或者此字不同彼字啊！大嬸啊，咁你有冇仔女㗎？仔女？如果大嬸好命嘅，仔都有你咁大個啦。又叫做咩名啊？吓？我個仔係咯。咬臍郎？咦？點解一個名啊同埋兩個名啊咁似嘅？大嬸啊，我乃九州按府之子，你丈夫既然投軍於九州，
唔使講都屬於我阿爹麾下啦。嗱，我家離此不遠咋，等我翻去稟告爹爹，喺軍中出榜，替大嬸你找尋丈夫嘅下落啊嗱。小眼啊，你小小年紀亦知道人間分離之慘，你如此善心，受奴一拜。做咩喺眼內呢？冇嘢，大嬸，講你頭先擔水整濕咗個地下，我自己滑到啫。備馬有。大嬸，我扯啦吓。哦，咁你記得到我？哦，得噶啦，大嬸，你唔好喊咯噃，我扯啦吓。哦。平遼王，幸喜你平蠻有功，位列封王，真係老夫都光耀不少啦。更喜小女與賢婿成婚，真係令我老懷歡暢啊！不過你近日眉宇間好似悶悶不樂咁，到底你有乜嘢心事，能否與我直說端詳呢？想我屢次命人回鄉放妻，怎奈兵險連連，佢蹤跡渺然。今日我雖是位列王封，但係糟糠之妻，都未能把榮華共享啊！三妹夫，你又使咩難過呢？我相信你與三妹總有相逢之日嘅。係咯，況且外甥拗慈都經已長大啦，亦有人侍奉在你身旁啦。唉，講起拗慈郎，佢真係頑皮極矣啦！前日出外打獵，至今3日都未歸。係咩？哦，細佬哥係咁噶啦。拜見公公，二舅父，二舅母，拜見阿爹。畜生，一去3日不回見父面，你可招罪狀？孩兒知罪。爹啊，我想問下你啦，咁如果有人身為人夫嘅12載不歸家會妻，咁又算唔算喪盡天良啊？吓？乜你會咁講呢？拗慈，吓？唔通你見到你阿媽？爹，我去打獵，因為追一隻白兔，去到一個村莊，見到琉璃井旁有一位大嬸，佢唔知係咪我阿媽呢？你點會以為佢就係你阿媽呢？大嬸佢有夫離別去，生兒亦換拗慈郎。佢話差婚鏡破12年，都未見有如紅梅妝上。拗慈，吓？琉璃井隔呢度有幾遠啊？隔呢度東行30里啊！咁個大嬸住喺邊處，你知唔知呢？佢住喺琉璃井離冇幾遠，有間酒鋪嘅後門，隔籬有間小茅寮，佢喺嗰度住噶啦。哦，爹啊，我諗嗰個會係我阿媽都唔頂啦。哎呀，係都唔頂啦！望天能有差從行，好到我琉璃井畔回妻房。阿拗慈佢話過，佢話間酒鋪後門，即便有間茅寮就係啦。呢間唔知係唔係呢？等我問下至得。開門！開門！天已入夜啦，邊個敲門呢？哎呀，
似三姐聲啦。三姐，三姐，邊個叫我做三姐呢？梗係啲村人想借茶問水。大叔啊，苦命人哥嫂不相容，我有茶難款客，你去過第二度啦。三姐，三姐，我是你夫劉志遠啊！